繼續帶大家嚟到沙巴啦，咁今次呢，我哋就會嚟到呢個香格里拉酒店出面嘅丹湧亞路海灘嗰度呢，睇呢個日落嘅。咁到底呢個日落有乜咁特別呢？咁呢，我哋呢依家嚟到呢個沙巴嘅一個咩香格里拉嘅沙灘啦，咁就係話咩世界10大睇日落最靚嘅地方咁樣啦，咁就係呢一度啦。冇錯啦，其實睇個標題都知咧，呢度其實係世界10大睇日落最靚嘅地方嚟嘅。唉，唔大。咁喺市中心嚟到呢個海灘呢，大約係25蚊馬幣啦，因為有啲司機呢會開價嘅。救命！我依家唔敢行翻埋去下邊，勁多啲蟹咯。點行？勁多蟹咯。因為我頭先行出去嘅時候唔懷疑啲窿係啲蟹嚟，咁行翻入去嘅時候呢，就大鑊啦。好核突啊！你行埋出去，你驚唔驚嗰啲蟹啊？我唔驚，即係勁勁多，係啊，勁多咯。但係你睇下啲窿已經係呢度，跟住呢度成笪，啱啱成笪都係蟹，好恐怖啊！呢條友仔好驚真係。到底依家日落未呢？一齊散下步先，好舒服啊！如果唔係隔離有咁多蟹嘅話呢，好正嘅。我係好驚呢，我唔知我如果踩咗落去踩扁咗佢呢，我覺得好核突啊！喺呢個等待日落嚟臨嘅時間呢，我就真係好似喺度拍 MV 咁樣喺海邊度玩水啊！摸到啲蟹啊！好核突啊！雖然好似好悶咁，咩都冇得做啦，但係當你望住個日落嘅時候呢，成個人就會好放鬆咁喺度發吽竇噶啦。好似都唔係話超級靚咗呢個日落，即係我以為佢係成片火燒雲咁樣啦。點解會有啲波紋喺度嘅？可能啲浪打上嚟嗰陣時，腳底按摩咁樣。相機呢可能影得唔係咁清楚啦，咁但係當個太陽就嚟消失晒嘅時候呢，個天呢都開始越嚟越靚啦。好靚啊！而家原來最靚呢係落晒日落之後呢，火燒雲咁樣呢，跟住周圍呢度呢又點晒蠟燭喎，跟住之後呢個月亮呢又喺個天上面，我唔知你哋睇唔睇到啦，個月亮又喺度。哇！跟住依家呢度真係好靚。咁今次嘅分享呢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去過嘅地方呢好少啦。咁但係呢個的確係我到目前為止見過最靚嘅一個日落嚟嘅。咁我唔知佢稱唔稱得上係世界10大最靚嘅日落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，人一世物一世，有啲地方呢，你真係要去親身呢去感受一下嘅。咁今次嘅分享呢就係咁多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